Hello，咁多位朋友、網友，大家好，歡迎嚟到呢個頻道欣賞我今日嘅呢一條影片分享。嗱，呢一部電影啦，28年後啊，28 years later，一部喪屍嘅電影，我相信呢，可以咁講，萬眾期待，有好多朋友即係同我一樣呢係粉絲嚟噶啦吓，可以講係23年前，哇，23年呢一個真係唔知係咩概念啦，就出咗第一集叫做28日後啊嘛，28 days later。咁跟住呢，之後隔幾年就出咗另外一部第二集嘅28 weeks later， 28週後啊，估唔到呢吓 total 橫跨23年有第3集咯，呢個3部曲。但係首先佢唔係最終章嚟嘅，我都係近排先知，原來呢一個所謂3部曲嘅第3集呢，佢將會延續落去嘅，佢會係下一個階段嘅第一集，即係話呢，佢已經 plan 咗呢，佢會有個第2章啊，第2集呢喺下年推出，另外同一時間呢，已經籌備拍佢嘅第3集，哇！呢個呢可以係史無前例啦，因為作為3部曲，佢嘅所謂最終章就係下一個3部曲嘅第一集，係嘛？咁啊，萬眾期待。咁啊，當然啦，有啲朋友仔好年輕嘅話呢，可能真係冇接觸過呢個叫所謂28日後嘅呢一個即係咁經典嘅著作嚟嘅。咁今日呢，同大家分享呢，反而就係呢一個即係頭先我講嘅頭2集先，因為呢第3集呢，呢個最新嘅呢一集呢，28年後呢，我未睇啊，但係呢，我會好快睇，希望呢睇完之後呢，喺呢個頻道呢，就同大家分享下觀後感，希望你會呢，再次翻嚟呢個頻道呢，同我一齊交流下嘅。咁如果假設你已經睇咗嘅話呢，即係最新嘅呢一集嘅話呢，亦歡迎你呢留言呢講講你嘅觀後感，我都好期待。我亦都唔怕劇透噶，咁但係呢，先講講呢我自己嘅心情幾咁興奮啦，同埋我會點樣預備睇呢一部最新嘅一集，因為呢，一來我自己係超級嘅喪屍片迷啦，咁但係咧喪屍片咧近年咧因為咧發展得太過蓬勃啦，可以咁講啊，即係無論你話係電影咧，又或者係影集都好啦，其實咧佢已經好有創意、好多元化，好有時代潮流，同以前好多年前唔同啊，即係幾廿年前嗰啲作品咧，一來咧最唔同嘅就係喪屍咧佢嘅走路咧其實係好緩慢嘅，大家唔知咧年青嘅朋友有冇接觸過呢一代嘅喪屍片啊，嗰啲zombie 咧全部係好緩慢動作，佢真係好驚個樣好嚇到你啦嚇，咁同埋咧又會覺得佢一咬你啊襲擊你嘅時候咧，你會好殘忍啊、好血腥啊咁樣，但係動作好緩慢。但係自從咧可能真係28日後開始咧，就將呢一個咧喪屍帶去呢個新紀元，全部走得咧哇超級快，動作好敏捷，跑得好勁，你根本就唔夠佢跑嘅咁樣嘅。我印象就係從28日後開始噶啦 ，OK， 咁啊。除此之外呢，我諗呢近年嘅好多喪屍片呢係包含咗好多嘅人類嘅感情落去，唔會再單單淨係廝殺啦、恐怖啦、嚇你啦，係咪要你嗌啦？唔係咁簡單。以前嗰代呢係單純啲、簡單啲，純粹驚嚇 horror。但係呢，其實近年我哋知道呢，無論你話係即係韓國嗰啲啦嚇，即係屍殺列車啊，有好多譬如我哋睇過呢，韓國有啲即係個影集呢，嗰個校園係咪啊？即係講喪屍、僵屍校園等等呢。其實當中呢，係個故事嘅劇情呢係好重要，包含咗裏邊嘅人與人之間嘅感情，人物嘅性格要好鮮明，同埋呢講到尾呢，佢哋呢擺好咗好多呢，就係人性嘅一個即係嗰個考驗啊！即係個底蘊裏人性嚇，對於慾望嘅追求，同埋對於即係人與人之間嗰個背叛嚇，嗰種黑暗面呢，佢呢擺好多呢啲元素喺啲喪屍片度，唔會淨係即係拍啲恐怖嘢、核突嘢。嚇你就算噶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咧，變相我覺得咧，拍喪屍片又好，拍僵屍片啊，或者拍呢啲咧，即係末日片都好啦。其實呢個考驗啊，個 challenge 都係大好多。咁我可以咁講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嚇28日後呢一個系列，即係去到而家28年後啦，佢當中咧會同好多類似，但係唔係講喪屍嘅一啲末日片咧，裏邊當中嘅元素咧。點都會重疊，點都會 overlap 噶啦。譬如我只好中意嘅無聲絕境啦，即係講嗰啲異形怪獸嚟到地球咧，佢哋咧就係淨係靠呢個聽覺嘅啫，去聽即係去聽你係咩地方去襲擊你，睇唔到你嘅嚇。咁嗰啲末日片咧，又係講到咧成個城市被摧毀啦嚇，突然間一夜之間變咗廢墟啦，跟住咧裏邊嘅當中嘅主角咧又有啲即係佢哋因為基於自己嘅可能又患咗絕症啊，或者好掛住屋企人啊，咁佢哋會遊走喺佢哋以前曾經出現過地方。好懷念，會擺好多呢啲咁嘅元素落去啦，係嘛？咁屍殺列車呢，又係即係好特別嘅拍得，我覺得個韓片。不過呢，永遠呢都有多敗筆嘅。對於呢一類型嘅片種，就係話當我哋拍續集嘅時候呢，會突然間唔同咗嘅嗰個通嚇。第一集
你會覺得哇好創新，哇擺好多感情落去啦，主角人物性格好鮮明啦，好好睇，好吸引你啦。到最後嘅 ending 呢，你會覺得啊好無奈啦，充滿咗感情，同埋你會好即係好唔捨得㗎。但係呢，當佢哋呢第一集成功咗大賣之後呢，往往就係因為呢，我諗係個投資嘅關係啦，金錢嘅關係啦，令到呢資金呢好充沛，令到投資方呢想將佢變成一部呢好傳統嘅大嘅荷里活式嘅製作去吸金啊，變咗呢，無論你話航片頭先我講嘅《屍殺列車》嘅第二集啦又好，或者 even 無聲絕境都好呢，其實往往佢哋嘅即係第二第三部曲呢，其實呢都係唔咁吸引，唔吸引在呢，佢變咗一個好大路好典型 A 級荷里活嘅巨著咁樣嘅嚇。嗱除咗呢個之外呢，另外你話大家冇印象呢個叫 Planet of the Apes 咧，猿人襲地球都係類似嘅，即係都係末日片種啦嚇。不過佢亦都係講啲所謂感染啦嚇 infections， 有啲即係細菌感染嚇，令到啲猩猩嚇變咗種啦，變咗有智慧啦。咁但係咧，亦都令到成個地球被摧毀啦，變咗係唔同咗我哋而家嘅時代啦嚇。咁個三部曲咧，其實咧都係好浩瀚嘅，我印象之中嚇。咁但係佢都係嗰句一路拍落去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個通唔同晒。咁呢度我哋擔唔擔心呢？嗱，對於呢一部呢，28年後呢，我唔擔心，我仲會好有信心，好驚喜。點解呢？首先第一集講緊23年前嘅第一集啦嚇，28 Days Later 呢，絕對係經典中嘅經典。我呢近日呢翻睇翻呢頭呢兩部曲啦，叫做呢兩集啦嚇，我都覺得呢，即係依然好吸引，好好睇嚇。尤其是第一集嚇，真係好經典。除咗佢嘅突破啦，當年好突破，而家睇翻依然係咁震撼嘅。除咗喪屍嗰種變種啦，變咗係高速跑可以能夠跑啊嚇，追殺你嗰種驚嚇之外啦嚇，佢將個倫敦嗰陣時候嚇最大賣點㗎啦嚇，將個倫敦變成一個咧係無人嘅倫敦，一個廢墟嘅城市。我哋知道嗰陣時候拍咧，其實咧係好艱難，佢哋可能要晨咁早去拍啦嚇，啲人未瞓醒就要去拍㗎啦，先令到佢覺得成為一個無人嘅一個大城市。而且當然做好多後期特技啦，同埋印象中咧第一集咧好似係好突破嘅，佢嘅拍攝嘅機器咧好似係話我唔記得咗係咪用手機之類，總之就唔係一啲傳統嘅大型嘅一啲嘅camera 嘅咧。呢樣咧如果有朋友仔知道嘅話，可以提一提我。我印象中係嘅，所以個畫質係好唔同。我一嗰陣時候咧係突破嘅嚇，個畫質好唔同。你覺得 raw 地嘅，但係咧亦都好好睇。咁當然啦，我諗最吸引我就係個故事啦嚇，佢拍到嗰份情感喺度，唔係單單係追殺，當中嘅男主角同個女主角點樣產生嘅感情，佢哋逃跑嘅時候，以至撞到一個即係一對父女嚇，佢哋講到嘅一對父女其實呢都係好需要呢一對男女主角去幫佢，即係佢係會更加需要佢哋去陪佢哋，先能夠去揾多啲即係有人類可以幫佢哋嘅地方嚇。結果呢對父女嚇睇到佢哋沿途呢，哇嗰個佢哋揸住架車去目的地啦，去軍人嘅目的地啊嘅途中。當中有好多情節，有緊張刺激嘅情節，當中亦都有啲呢係好溫情嘅。見到對父女其實呢係好需要對方，爸爸擁有個女已經係擁有一切，同一時間就係話個女擁有呢個爸爸都係擁有佢全世界。結果當然呢好悲慘，就係爸爸呢因為中咗毒啦，結果要被殺害嘅時候，咁啊連女主角個黑妹啦，女主角呢都崩潰咗。佢最初佢係你覺得呢個黑妹女主角呢冷酷無情嘅嚇，咁但係後期發覺原來唔係，佢係充滿咗感情。佢話呢，見到呢對父女呢，冇咗爸爸之後呢，佢覺得個世界已經係冇啦，已經佢話完全崩壞冇晒啦，咁樣好悲慘。當然到最後我哋見到男主角奮不顧身去拯救佢哋，因為點解啊？因為佢哋去到軍人嘅陣地呢，發現呢班軍人呢係比喪屍更加恐怖、更加殘酷嘅嚇。咁呢度呢，我諗就係28 Days Later 呢個第一集呢，最大嘅吸引之處就係佢描寫緊原來你話喪屍恐怖咩？人類比喪屍更恐怖。人類從今即係從古到今啦，都係people killing people， 人類會殺害人類。無論個世界有冇呢啲咁恐怖嘅即係喪屍啊、病毒啊都好啦，就算幾和平嘅一刻都好啦，人類始終係會殘殺翻人類。人類就係會對同類呢做一個呢即係示弱啊，主要目的係為咗自己個人嗰份黑暗、嗰份貪婪、嗰份慾望嘅追求。結果發現到當呢一班主角去到軍人陣地，以為軍人可以保護佢哋，原來一班軍人呢純粹呢就係吸引啲人過嚟，因為佢哋係想有女人。佢哋話呢個世界當喪屍充斥住世界嘅時候，
連啲軍人都覺得絕望，因為覺得係冇希望啊嘛，呢個世界係咪？咁唯一希望就係女人，因為女人先能夠幫佢哋去生兒育女，可以締造下一代。咁我哋知道啦，小朋友從來就係我哋呢個社會呢個世界嘅一個未來嘅希望。咁所以呢，我諗睇到最後呢，我覺得最殘忍嚇，即係覺得係即係令到人覺得好絕望一點就係呢一度嘅描寫啦。咁所以呢，我覺得哇，28 Days Later 簡直就係一部經典啦。咁當然咧，到最後佢嘅完結呢，係即係唔算係好有清晰嘅美，但係我哋都滿足嘅。講緊最後剩翻嗰啲三個主角，即係男女主角同埋嗰個女女啦嚇。咁三個呢，就每日呢都望住個天空呢，一有機會就希望對於天空飛翔嘅機呢，就做一個即係打招呼，希望有一日可以呢遇翻同類。佢哋依然係相信同類嘅，雖然部戲係描寫緊人類幾咁兇殘。好啦，第二集呢就係我所講噶啦。佢嘅28 Weeks Later 呢，本來好有噱頭，但係呢，佢就係話，我就係成日講啦，呢類型嘅戲呢，一有咗錢啦，有咗知名度之後呢，資金多咗就會拍出嚟呢，就趨向呢個大路荷里活 A 片級嚇，純粹係官能刺激，故事薄弱。咁呢一部28 Weeks Later 絕對就係啊，我覺得係薄弱咗。不過好彩嘅就係話呢個班底，佢導演同編劇唔同咗，但係呢，佢哋係變咗做幕後監製啦，冇佢真係親手操刀啦嚇，咁可能就係維持翻個通啦。我覺得可能因為為咗商業嘅元素關係啦嚇，咁所以呢，俾佢咁樣去拍出嚟，依然吸引嘅作為娛樂片，但係冇咗第一集嗰份震撼啊，同埋嗰份呢人性化嘅描繪啊。佢所謂人性描繪，純粹就係裏邊當中嘅爸爸呢個男主角呢，由頭帶到尾噶啦。開頭好似好愛自己嘅妻子，咁但係呢，點知當見到妻子呢被喪屍呢係追殺嘅時候呢，佢知道自己呢如果唔走呢，佢都冇可能可以逃過喪屍嘅一劫，所以佢寧願放棄咗自己嘅太太。但係一直描寫就係佢好深愛自己嘅太太，但係都放棄咗佢。點知結果過咗一段時間，竟然個太太係仲在生。原來個太太係有一個即係特別嘅 DNA 啦嚇，原來係有免疫嘅，俾喪屍啲血噴到啦、咬到都好啦，唔會變喪屍。嗱，呢個呢就係28 Weeks Later 呢個續集呢比較特別之處啦。咁有啲新嘅點子嘅，咁但係呢，除此之外呢，佢所有嘅拍攝咧當然好睇啦，但係都係我所口中講嘅典型嘅 A 級嘅大片元素喺度啦。咁啊唔會話太多創意啦，冇第一集嗰種咧拍出嚟咧有一啲詩意啊，中間有一啲俾你感覺到嘅無奈感啊，有一啲愉快嘅感覺。第一集有好多呢啲情節咧，你有時睇到佢又覺得哇好開心，有時又會即係覺得好恐怖，即係將你個情緒咧係即係可以控制得好好啊，大起大落。但係呢一部咧第二集冇啊，佢係好傳統經典嚇。即係拍出嚟，即係純粹係震撼你嘅眼球啦、刺激啦，睇完就即係冇嘢嗰種感覺。咁當然啦，我講嘅嗰個爸爸到中後段變咗喪屍，去到最後都仲喺度。咁由佢個女咧親手將佢殺死嘅嚇。咁佢個女咧因為覺得爸爸欺騙咗佢啦，又話開頭咧話自己睇住自己，即係佢哋嘅媽媽咧係俾喪屍咬死咗、殺咗嘅。但係原來媽媽冇事啊嘛，係咪？媽媽原來有免疫係能力，但係都冇辦法啦，因為當呢一個爸爸咧變咗喪屍之後咧，就將佢咧哇好殘忍咁樣殺害咗。咁啊，成部電影咧充斥住呢啲咧，即係比較血腥啲嘅殘忍啲嘅片段。咁啊，到最後其實結局都係類似啦嚇，即係冇乜特別係講發生咩事，純粹就係話似乎咧呢一個所謂喪屍咧係佢哋係。即係唔能夠全面控制啦啊！本身第二集咧話控制咗啦嚇，將倫敦 out of dock 有即係中間幾個鐘咧已經成為咗一個好安全嘅區域，裏邊咧有守衛森嚴啦，跟住又開始咧就有好多即係居住環境開始適合啦，就想慢慢去培育翻呢喺人類喺度安全嘅生活嘅，有軍隊咧係好好去照顧佢哋，但係因為咧揾翻呢一個咧有免疫嘅能力嘅媽媽，點知佢血液感染咗嗰個爸爸啦嚇，咁所以呢，就令到成個城市估唔到就係一個缺口啫，成個城市一晚呢就崩潰咗，結果佢哋要時候炸咗呢個成個倫敦啊，即係炸咗個城市，炸咗幾條街，先能夠徹底咧去 make sure 咧冇呢個喪屍可以咧繼續蔓延，但係其實呢。到呢一個28 Weeks Later 最後咧都係講唔得嘅，原來呢班喪屍咧全面攻陷唔係淨係英國啦，去拓展到去歐洲其他國家，見到巴黎鐵塔啊咁樣噶啦，咁就完咗啦。啊，估唔到相隔咁多年之後哇正啦！第一集嘅導演同埋編劇本身第二集佢哋就冇參與製作，係做幕後 producer 呢一個監製工作嘅，竟然喺而家我哋戲院上畫嘅呢一個28 Years Later 咧。再重拾翻呢個創作嘅靈魂，做翻導演編劇位嚇，咁
呢個真係我諗最期待呢一樣啦。導演係 Danny Boyle 啊，咁啊編劇呢 Alex Garland 呢，佢哋呢係第一集嘅導演加編劇呢，佢哋呢做翻呢個創作嘅靈魂。咁啊，我更加有信心啦，因為佢哋呢，我相信呢，佢哋從來呢係野心勃勃嘅嚇。對於呢啲創作呢，佢哋係擺咗好多呢創意喺裏邊。咁今次呢，我淨係即係未入場啦，但係我就係睇一啲基本資料呢，我都覺得哇好震撼啊！喪屍片嚇、怪獸片、末日片玩咗咁多年啦，仲你再唔擺多啲新意創意元素落去，淨係呢又係繼續呢擺錢燃燒金錢做荷里活大片呢，其實呢，睇完盞係俾人鬧嘅啫。但係佢我都講咗啦，開頭喺我呢條片嘅分享，哇！佢哋嘅野心大到就係話，三部曲嘅最後一集，佢完結咗呢個三部曲，但係同一時間佢係下一個三部曲嘅第一集，係咪？咁啊，佢嘅第二集呢，嚟緊下個禮拜下年啊會推出，另外第三集將會拍攝。咁今次呢一集呢，嚇，基本資料講嘅就係話呢，當然啦嚇，雖然即係啲所謂感染者，啲喪屍我哋叫做感染者啦嚇，已經係覆蓋咗全世界咁滯噶啦。咁但係咧喺英國裏邊咧有個小島，佢叫聖島喎。咁啊裏邊咧就叫做控制到呢個環境，裏邊有一班幸存者 survivor 啦嚇，survive 嘅呢班有殘存嘅。咁佢哋喺裏邊咧就重新建立個 community， 一個即係一個城市嚇，就有翻佢哋咧要喺即係呢28年之間呢點樣嚇？即係已經唔係就講緊我哋目標係要殲滅所有嘅喪屍，佢發覺冇可能㗎啦。呢啲喪屍咧感染者咧係一定要共存。嗱呢條橋咧有啲似咧猿人襲地球啊！我講啊 Planet of the Apes 嗰三部曲啦，其實咧某程度上去到呢個世代要發展落去就係去到呢個 level 㗎啦嚇，就係話你要同呢啲異族。呢啲怪物共存之間，你除咗要繼續維持到自己嘅生活，維持到自己可以能夠生育呢個下一代，同埋有個 community 之外呢，當然啦，生活以外就係你要有足夠嘅武器啊、weapons 啊，去幫你保護自己嚇，等你呢可以呢唔會俾另外一邊嘅勢力，即係呢班所謂感染者呢班喪屍呢將你滅絕係咪？咁佢哋呢28年呢，就終於呢就成咗呢一個呢對立面喺度。咁呢個聖島小島呢，就係好安全，但係呢，佢哋原來小朋友去到某個年紀呢，就要所謂帶佢出去行個成人禮啊，咁就可能要離開去翻英國嘅土地，踏足英國土地呢，唔同嘅就係話裏邊已經再唔係即係大廈城市，唔係有好多公共交通建設林立，呢啲全部冇晒噶啦，變翻一個哇，好似係當年嗰啲荒野咁噶啦，已經可能係好多雜草叢生啊咁樣，咁啊點解啊？因為裏邊呢，就係呢滿載住呢班感染者，呢一班所謂呢喪屍喺度，咁我唔係好肯定嘅故事講乜，可能個成人禮就係話要帶個小朋友出去，即係做一啲嘅 mission， 做啲任務，咁啊成功咗呢，先代表佢能夠成為即係一個成人啊，咁樣就可以繼續呢喺個聖島度幫手去建立佢哋嘅社群之類啦。我估就係咁樣。咁啊成個故事係講佢哋喺呢個英國出邊嘅，即係佢哋未接觸過嘅小朋友啊，喺英國出邊究竟個環境變成點呢？發生咩事呢？佢從來唔知嚇，即係從來就係困咗喺一個好封閉嘅環境底下去安全去成長嚇，咁啊喺呢個封閉嘅環境底下，佢與世隔絕，佢完全唔知道個世界從來係點嘅，冇啲歷史堂去上，冇人教佢啊，係嘛？好啦，真係要踏足個出邊嘅世界去接觸以前我哋知道嘅世界，會係變成一個咩回事呢？咁呢個故事有趣呢，嚇，個創作之所以咁強勁，就係話佢講緊喺28年裏邊，人類好似感覺上冇乜點進步過嘅嚇，佢係原地踏步，佢只不過做翻佢哋咁多年嚟做緊嘅嘢，就係建立個社群啦，make sure 大家可以即係健康成長啦，可以保護到自己啦。但係相反地，出邊外界充斥住嘅呢一班喪屍，呢班所謂感染者，原來一直都進化緊。佢講緊嘅係可能呢一班所謂感染者，佢哋當然除咗有喪屍嘅嗰種嚇，可能係暴類啊，嗰種即係力大無窮啊，跑得快啊，呢啲類似異能嘅元素之外呢，同一時間佢哋進化緊佢哋嘅認知、佢哋嘅思想、佢哋嘅腦筋，可能佢哋係識得溝通，可能佢哋有思考噶啦，有認知嘅能力噶啦，甚至乎可以識得去落 order 都未定。嗱呢度呢，開始呢超現實，咁我要睇下佢點樣拍出嚟，點樣令到我哋覺得又唔係好無稽，又 make sense 又好睇。但係佢講緊嘅就係話，其實進化論嚇，即係。等人類當年我哋講喺即係我哋啲野人嗰陣時候個年代，大家唔識講嘢噶嘛，係嘛？我哋純粹就係出去獵食嘅啫嘛，獵食，然之後有溫飽係咪？然之後保護自己，唔好俾啲野獸去襲擊到自己係咪？咁點樣進化到今時今日嘅我哋去玩 AI 呢？係嘛？呢一度係好有趣。佢而家講緊呢部電影都係嚇，裏邊當中無論係人類
即係呢班幸存者同呢一班感染者喪屍，佢哋原來同步上係有一種進化嘅事情發生緊，即係呢班感染者進化咗某個程度。咁啊講緊，哇！原來當中出邊嘅世界有一啲嘅秘密，係裏邊聖島裏邊一直受保護嘅呢一班人係唔知嘅。咁佢揭露呢個秘密係咩呢？究竟係咩秘密呢？係咪？當然啦，我覺得somehow一定同人類有關。人類即係佢想講嘅中心思想就係話，無論呢個世界發生咩事都好啦，佢好安全、好和平，定還是係充斥住一啲即係惡勢力啦嚇，譬如係喪屍啊，譬如係一啲異形等等啦。喺任何時代都人類冇變過，佢依然係會追求佢慾望，依然係有好多欺騙喺度，有好多背叛。呢啲就係我哋咧人類嘅機能就係咁樣，係咪？會背叛啦，會欺騙啦，會為咗自己追求嘅慾望，然之後去互相廝殺。去翻第一集嗰個原本嘅理念就係 people killing people。我相信嚇呢一個同一個導演嚇 Danny Boyle 啦，同埋編劇 Alex Garland 一定會擺翻呢一個中心思想落去，就係話去到最尾人類都係最兇殘嘅一種物種嚟嘅。我相信佢想講嘅係呢一樣嘢，係咪？咁所以講到呢度呢，相當之咁吸引啦。咁啊好快再睇翻頭兩集之後呢，令我更加呢就哇覺得好有追看性啦，好想睇翻呢兩位大師級點樣去跑就第三集。咁啊，所以我好快啦，盡快抽時間入場睇。睇完之後，我會再喺啲頻道同大家分享睇下觀後感啊，好唔好？咁啊，希望大家呢都會願意翻嚟頻道同我一齊咧分享。睇咗嘅朋友，歡迎你留言講講你嘅想法。中意我今日分享嘅朋友，俾一 like 支持留言之外，希望你會 share 我哋影片出去啦，同埋呢訂閱呢個頻道，撳埋啷啷鐘仔，好唔好？咁啊，下一次影片同大家再傾過啦，多謝你，拜拜。